第一條咧就關於呢一啲嘅 solutions 嘅，咁我哋先睇 A 咧就話全部 aqueous solution 咧都係有 hydrogen ion 嘅，咁係咪咧？咁我哋先睇咧下面有三堆 solution，我哋有 acid 啦，有呢個嘅 water 啦，亦都有 alkali 嘅。如果講 acid 就冇懸念，因為入面的確咧個 HCl 咧就會 ionize 咧去俾 H+ 同埋 chloride 嘅。但係要留意咧就係佢係有水喺裡面嘅喎 aqueous 噶嘛。但係我哋記得水咧其實係會做個 auto ionization 嘅，即係佢自己咧好少部分嘅 water 咧就會 ionize 去變咗做 H+ 同埋 OH- 嘅。咁好少數量啦，但係都係有嘅。所以喺 HCl 裡面咧就會有齊三隻 ion 啦 ，H+、chloride 同埋 hydroxide 嘅。咁你會覺得奇怪啦，連 acid 入面都會有呢個 hydroxide ion， 但係我哋記得嗰個acid 嘅 definitions 咧就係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只要 H+ 嘅濃度係高過 OH- 嘅濃度咧，已經係可以係話佢 acidic 嘅。咁所以咧冇話咧 acid 入面咧唔可以有 hydroxide ion 嘅。但係非常之少啦，相對上。咁 water once again 佢都會做 auto ionization 咧，會有 H+ 同埋呢個 hydroxide ion 啦。咁至於呢個 alkali 咧，咁當然我哋知道佢會係 dissociate 啦，佢哋自己入面已經有 Na 正啦 hydroxide ion 嘅。咁 once again 佢入面有水咧，就會有做呢個 auto ionization 啦，會出咗 H+ 同埋 OH-。咁所以 total 咧就會有1款、2款、3款嘅 ion 喺裡面嘅。即係咧 once again 佢呢個咧係有 H+ 喺裡面嘅，even 佢係 alkali， 但係個重點就係今次咧嗰個 hydroxide 嘅濃度咧就會高過咧呢個 H+ 啦。咁所以咧答翻個問題啦，就係咪全部 solution 都有 H+ 咧？係嘅，呢個事實上係嘅。咁之後 boy 啦喎，全部 pH of acids 咧一定係 greater than 0。我哋記得當初 definitions 咧其實係只要係細過7咧，喺 room conditions 即係25度啦，一 atm 咧就會話係佢係 acidic 嘅。咁係咪一定要大過0咧？我哋可以真係計下數。譬如話你有得 acid 咧，佢嗰個嘅你揾到嗰個 concentration 咧，個 H+ 嘅濃度係2 molar 嘅。咁我哋記得 pH 點計咧？就係 full log concentration of H+。咁我哋代個2落去咧，你會得出一個 pH 咧係0.301嘅。咁即係話咧係可以細過0嘅。所以咧 B 咧就唔係咁正確。好啦，繼續 C 落去咧就話咧，佢話全部 acidic compounds 咧一定有 H 喺裡面嘅，作為佢哋 constituent elements， 佢有組成嘅元素喎。咁我哋當然如果講呢個嘅HCl 咧，當然佢入面咧會有 H 喺裡面啦，然後會 ionize 到出嚟變 H+。咁咧我哋就真係可以話咧佢係 acid 嚟嘅。但係有啲 acidic substance 咧未必係咁嘅狀態，因為譬如話 CO2 同埋 SO2 又好咧，佢溶落水咧都係俾到 acid 出嚟嘅。譬如話 CO2 咁先算啦，佢會俾到 carbonic acid 嘅，入面咧就會有 H+ 嘅 ion 喺度。但係重點咧，佢本身咧係冇 H 嘅 ，SO2 都係冇 H 嘅。但係咧佢哋始終係會製造到啲 acid 出嚟啦，所以佢咧都係叫做 acidic substances 嘅。咁我哋咧就唔可以話佢係 acid 啦，只可以純粹形容佢哋為咧 acidic substances。咁由於佢咧真係冇 H 喺裡面啦，咁所以咧如果係咁嘅話咧，C 咧就係唔啱嘅，因為你除非你話 all acids 啦，咁咧我哋咧就可以話佢啱啦，因為全部 acids 咧真係有呢個 H 喺裡面作為佢嘅 elements 嘅。好啦，最尾 dot 咧就話係咪全部 acid 咧一定會有 corrosive 嘅 label 咧？咁我哋就學過咧，就係當佢係 concentrated 嘅時候咧，就先會係corrosive 嘅。如果唔係佢 dilute 嘅話咧，就會係 irritant 嘅啫。所以咧就 dot 唔啱，答案 A 啦。